各位同學，今日朱 Sir 要向大家介紹一套系列書，就係怪傑佐羅力啦。書裏邊嘅主角叫做佐羅力，佢想成為王者，係咩王者呢？係惡作劇之王啊！主角要登場啦！主角佐羅力究竟係點嘅樣嘅呢？佢自稱係惡作劇之王，注意喎，係自稱，仲未攞到證書嘅。佢穿住一身燕尾服，仲有披風添，真係有型啊！而且佢唔係一個人嚟㗎，佢會帶住兩位豬豬徒弟，伊西西同埋洛西西。你哋覺得呢兩個徒弟似唔似嗰種老大？你話咩？我哋都話啱㗎啦。但係下一秒就唔小心將啲計劃搞到亂七八糟，真係好搞笑嘅。佐羅力嘅超級大夢想有3個：第一係起一座佐羅力城堡；第二係娶一個靚靚嘅公主老婆；而第3呢，就係每日研究啲奇奇怪怪嘅發明，準備去惡作劇啊！而最有魅力嘅地方就係佢嘅反差魅力啦。佢成日都話自己係壞蛋，但係咧又會變咗做英雄嘅喎。每次當人哋有困難嘅時候咧，佢又會成日會伸出援手，就好似嗰啲同學嘴裏邊話我唔要幫你啊，手裏邊已經將個擦紙膠遞咗俾你啦。結果咧，大家都會覺得，咦，其實佢都唔係大壞蛋，佢係英雄喎。呢一種就叫做反差魅力啦。睇起上嚟壞，實際上一啲都唔壞啊！呢個系列好笑嘅地方之一就係佢嘅秘密武器啦。第一個創意發明，書裏邊會出現一啲好誇張、好天馬行空嘅道具，噔噔噔噔，秘密武器出現啦！而且我最中意嘅係佢會讓你咧一邊睇一邊諗。如果俾你做發明家，你又會想發明啲乜嘢呢？好，第二個吸引嘅地方就係佢成日都有啲隱蔽嘅機關嘅。呢個系列唔單止係淨係睇古仔喎，做一啲好似遊戲一樣嘅設計，例如迷宮啦、找不同啦、填字啦，甚至揾線索啊！睇下呢條迷宮唔係一般嘅迷宮啊，係條腸嚟嘅喎，有冇留意到呢？同埋呢本書咧，好多時都有啲咧隱藏嘅信息收埋喺啲角落度。你真係借呢本書睇嘅時候咧，都要留意下嗰啲角落，成日都有啲小秘密㗎。點解我會推薦呢本書呢？因為佢每頁插圖都好多，對話都唔少，節奏好明快，亦都好搞笑。唔中意睇長篇小說嘅同學咧，都可以睇得好開心啦。由呢本書開始閱讀，你會發現閱讀其實一啲都唔難嘅。朱 Sir 嘅好書推介《怪傑佐羅力》系列嘅作者係圓圓。喺邊度可以借到呢本書呢？俾個提示你啦，佢就喺學校嘅圖書館圖書櫃旁邊，好近圖書館出口嘅咋。今日就去借翻本啦！呢度係書，唔使順住借㗎，由任何一本獨立開始借都得。等我哋一齊進入佐羅力嘅冒險之旅啦！